做填詞人，其中一個好處就係好多朋友，因為好似通過歌詞可以同好多人交心咁樣，但係都係一個缺點嚟嘅，因為好多人覺得睇咗你啲歌詞就好了解你個人，好知道你諗緊乜嘢，估到你下一個動作或者決定。好多人覺得我哋嘅歌詞全部都係我哋經歷嘅嘢寫晒入去，所以佢哋覺得佢哋好熟我。但係其實真相係點嘅呢？我記得我同我偶像林夕今晚有嚟嘅，我未揾到。總之我同佢傾過偈啦，即係無論林夕你喺邊度，我想話俾你知，如果你要做邊度啊？請接受我一個致敬。如果你要做演唱會嘅話，需要服裝指導，我係隨時按 call 嘅。我同林夕討論過一個問題，就係究竟我哋寫嗰啲歌入邊嗰啲即係橋段、內容、情節係咪全部都係真嘅呢？咁我同佢答案都係一樣嘅。好多時我哋寫咗啲真實嘅嘢出嚟，然之後我哋發現太真實、太赤裸，有啲得人驚，於是我哋就改翻嗰啲情節，即係例如冰島啊改咗孟加拉啊，洗衣鋪啊改咗涼茶鋪啊咁樣，為咗唔想我哋嗰啲 ex 聽到首歌個懶得戚，覺得我哋仲好掛住佢啊，傷得我哋好深啊咁樣咧，呢個係真相。但係寫歌，我覺得最有趣嘅地方呢，其實係同暴露有關嘅。你可以決定暴露幾多，又可以決定暴露幾少。當我有一啲價值觀，我有一啲態度好想表明嘅時候，我諗我哋會寫到好白好白。但係當有一啲嘢，我哋只想同知音人、識貨者分享嘅話，我哋會用我哋一啲神秘奇怪嘅寫法。例如以下呢首作品可能並唔係最多人熟悉嘅一首歌，但係我同埋歌者喺呢首歌裏邊埋藏咗好多神秘嘅密碼。如果解得通嘅人，我諗就可以同我哋做朋友。今晚我同佢為大家打開我哋嘅黃色大門。